嘅電腦就有啲問題啦。咁其實好耐之前有講過啦，我電腦有問題嘅。咁跟住咧我就好怕叫人嚟整嘅。即係因為你整咧，你就入去我間屋，咁然後我嗰啲機密裝嗰啲機關啊，成啊咁，跟住你又見到我，你喺呢度㗎，你 office 啊，成嗰啲，我唔好想俾人，即係我覺得總之我想收埋自己嗰個秘密嘅。有冇諗緊點解咁怕嘅？我唔係呢個人個心態，我唔中有啲嘢，我覺得有啲嘢我留翻唔 open 咧，嗰樣嘢會矜貴。唔係個原因係咩？咪就係叫佢矜貴啲咯，矜貴啲。同埋我好怕人哋入嚟即係接觸我啲東西，有少少陌生人咁。你知整電腦咧整咗好耐，咁但係有一次咧，我喺個公眾假期嗰度做下嘢壞電腦，開唔到機，直成日 panic，開唔到機。我有第二部電腦，但係你都將嗰部電腦啲嘢攞到出嚟得㗎，咁我就好驚，咁我就上網亂咁即係求助，即係修理電腦嗰啲咁啦。咁我就揾咗兩個，第一個咧第一句就係話而家即刻可以嚟，咁我話你嚟啦，講埋個價錢先，就2300蚊咁樣，都好啦咁樣，咁啊收線，咁我應承咗嗰邊，咁我見到另外一個好流嘅，即係自己揾張紙咁樣寫個名嗰啲咧，就擺喺上網，水擺上網，好流嘅，咁啊即管試下打下電話啦，咁跟住佢話我而家可以過嚟㗎啦，不過你俾多半個鐘頭時間我，咁我話你幾錢啊？3000啊，3000頭先2300啫喎，唔係300啊，300蚊。佢話係啊，你放心啦，如果整唔到咧，車錢都唔收。咁我梗係打電話去 cancel 2300嗰個啦，即係有啲咩，因為嗰個24小時有啲咩事唔得嘅，300唔得再2300咯，係咯。但係即刻叫啲咁陌生人上去，你又唔驚㗎？冇計，因為佢電腦壞晒啊嘛。我講翻就係電腦絕望啊嘛。咁同埋你知你都話我阿 Q 㗎嘛，去到我當要絕望嘅時候，我就會轉到個 mindset 㗎啦嘛，我就會轉話。係都要有個人上嚟嘅，梗係有啲原因嘅，梗係有份緣分要我開嘅咁樣，唯有咁諗啦。咁嗰個人就上咗嚟咯，咁我好深印象嘅呢個人上咗嚟，點解咧？我第一眼直情呆咗嘅，因為咧以前咧黎耀祥咧就住我屋企附近噶嘛。咁有陣時即係佢冇而家咁紅嗰陣時候咧，有陣時我去食嘢啊都會久不久撞到佢打下招呼啊咁嗰啲嘅。咁我唔知佢搬走咗未啦。咁呢個電腦人員一上到嚟第一下咧係一模一樣嘅同黎耀祥，佢有兩個分別唔同。兄弟嚟㗎。第一個分別就係佢係黎耀祥未係咁紅嘅時候，即係黎耀祥有一段時間做嗰啲豬八戒嗰啲啊。唔係，總之係嗰時我睇完嗰個角色，我同阿黎耀祥講話你一定紅㗎。咁啊講咗唔知成3年，跟住我嗰3年我再見到佢嗰時候，你唔好再講啦。終於我冇講佢而家真係真係唔講得。咁佢係似佢未紅嗰個樣咧，但係好可愛嘅。咁另外兩樣嘢嘅分別咧就係咧，佢唔似阿黎耀祥，就係佢面嗰度咧就多咗粒痣，有幾條毛咁。係。你加埋演過都好好笑噶啦。係。仲有咧，佢一開口就係天生點樣整啊？而家電腦咩？佢係呢啲口音嘅喎，好得意嘅喎，佢又唔係鄉下得晒，怪怪地咁樣。咁我覺得撞咗咁嘅人又奇怪啦。咁跟住然之後我咪叫佢坐低幫佢整啦。佢身水身汗滴晒汗咧，幫我搞所有電話唔聽嚟幫我整。哇！呢個僆仔都幾勤力喎。僆仔嚟嘅，我諗佢20零歲。應該係日頭就翻電腦鋪，即係其他時間就跑過嚟，即係4圍幫人搞呢啲咁樣。咁我嗰次我電腦咧就佢搞咗好耐，跟住之後佢就話：我睇錯咗少少嘢啊！原來唔係你嘅電腦有事，原來咧因為你把下邊咧太多層。即係接咗個風扇就轉唔喐個發唔起咧，咁唔知點講嗰啲嘢啦。我 OK 啦咁樣。我幫你清潔埋個風扇。我話你點清潔啊？佢就即係耷低個頭污住下邊咧，揾啲廁紙捉下，幫我抹下掃晒啊，幫我掃晒啲嘢咁樣，仲幫我執埋個垃圾走。咁我話你呢個其實唔係你整電腦嘅範圍嚟嘅喎，唔係最緊要你電腦整得好，嗰啲係最重要。我哋整電腦一定要整個電腦好嘛。我話俾你呢個雄心壯志咧，又即係影響到我咁樣喎。咁跟住之後，我話電腦係咪就死？電腦唔會死，電腦一定整得翻好，千祈唔好咁輕易換電腦。你換好多嘢都唔使換電腦，唔可以嗰啲商業商電腦整到嘅，你有啲咩揾我？總之我都係嗰句，整唔到我唔收錢咁樣。咁嗰次佢話300蚊啊嘛，我叫人哋跪低晒幫你執晒啲塵，我咪即係我醒萬年嗰啲有隻醒一隻牛啦，我醒隻牛俾佢，即係醒多2球嘅，佢唔要，佢係都要找翻俾你。佢話即係唔使收 tips 咁樣。咁我有咗印象對呢個人。咁跟住咧，之後咧，佢就無端端咧，即係因為我俾個電話佢啊嘛，佢 at 咗我微信，佢久不久會發嗰啲咧中秋節快樂啊咁嗰啲俾我，咁我就唔理佢，你咁囉嘅咁樣。咁跟住，但係咧，我成日咧我唔知點解因為我覺得呢個好有趣，我側面望佢，直情係望住黎耀祥喺度幫我整電腦，佢又講嘢又得意。咁我仲有個潛意識咧，成日個電腦咧又壞啦電腦，其實冇嘢個電腦慢少少，佢就壞，又即刻嗱口可以變佢啦。電腦又慢少少啊，你可唔可以上嚟整啊？咁樣，咁跟住佢就話俾佢聽，我幾點鐘又上嚟嘅喎。咁佢上到嚟嗰陣時候咧，佢一打晒啲嘢，冇事啦，你即
小問題嚟嘅啫，呢啲你唔好整啦咁樣。咁我對唔住，麻煩咗你，我照俾間車錢咧。咁啊唔使，你真係冇事啊嘛。係我問得你唔清楚啫，咁又走喎，咁樣輾轉之間咧，我就見到係3、4次呢個過程裏邊。係，我真係掛住呢個人，我亦都留意佢嘅即係每身嘅打扮啊。今次換咗件 jacket 咯，用電話用嗰啲舊式嘅喎，咦嗰啲字嗰啲毛咧剪短咗啲咯喎，佢係咩生活嘅咧？咁我問佢第4次嗰時候，我問佢啦，我即係單刀直入啊嘛！呢啲時間即係整罐汽水去飲，跟住然之後。你溝唔溝女㗎？咁樣喎，真係啊，係啊，咁跟住話即係唔溝啊，咁我哋有咩事喎？真係咁好可愛㗎喎，咁我話你淨係中意整電腦，係啊，咁我哋最大滿足感就係整電腦，係啊，所以整唔到電腦我係唔得㗎。我唔得，一定要整到得為止。咁我嗰次個電腦就壞得好緊要，即係基本上係冧咁滯咧。喺我嗰個 office 嗰度咧留咗3個幾4個鐘頭咧，真係身水身汗，整到滴晒汗咧，汽水飲幾罐嗰啲咧，幫我整完。你見佢整完咗之後咧，好有滿足感嘅。咁樣嗰啲喎，即係我覺得我見到佢嗰個開心嘅泉源喺邊度？咁跟住我最尾就講我話，淨係整我無端扮咗佢把聲都，我仲好記得嗰時你淨係整電腦又唔夠嘅，要出去溝下女嘅，網上面都可以溝女噶嘛，又係咁樣笑喎咁樣。咁臨走送嗰時候，記住溝下女啦，咪悶死你啊咁樣。咁呢次係第4次，咁我最近已經成日覺得有部電腦有壞，因為我好想跟進佢個 case 發生啲咩事啊嘛。咁嗰日就突然之間開機開唔到喎。好開心，即刻打電話俾佢，開唔到機咁樣，跟住點知跟住又開得翻喎。咁跟住我話嗱，我之前開唔到機，但係咧就而家開得翻，你嚟唔嚟睇下？我都嚟睇下啦，咁樣咁啊上嚟睇。咁今日又嚟咗咯，着晒之前成日着黑色嘅 jacket，咁啊着咗淺色嘅 jacket，裏邊唔係着 T 恤着恤衫，嗰啲毛剪到好短喎，嗰粒字嗰啲毛，跟住整啲頭髮靚，即係唔同晒咁樣。溝咗女啦，直情你覺得係好唔同咗。咁我同你係咁嘅心態咧，一定有計啊！呢排如果冇計，唔係呢啲打扮嘅啦。又或者佢已經愛上你，所以上嚟呢就悉心打扮。都有可能喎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斷背電腦呢啲我同佢開話題開咩咧？第一句就係，因為佢一直用啲好渣嗰啲電話噶嘛。咁我望望。我終於用 iPhone 咯喎，係啊，要用啦要用。點解要用啊？有啲咩咁方便啊咁樣？新科技方便啲啊嘛，即係咁樣嗰啲喎。咁我就喺側邊係咁望住佢整啦。咁我就其實小問題就講個大問題啦，睇佢發生啲咩事啊嘛。咁真係咧途中咧就不停有電話打嚟，又不停有電話打嚟，我都好衰格㗎啦。我撳下個電話號碼，睇見唔見到個名？全部都係叫做阿薇嘅。未知，全部都睇住未知嘅，即係冇顯示，冇留言顯示。咁我唔知你知道啲，即係我大部分香港人嗰啲電話教到好大聲噶嘛。咁我聽見咧就女仔聲嚟嘅。係。咁咧就係溫柔嗰啲嘅，但係我唔知佢講咩㗎。打散咗我啦，哎呀，做乜嘢咁嗰啲嘅。咁跟住佢咧，我就未聽佢講嗰啲話嘅，係客家話嚟嘅，重單咗啊！又唔係咁樣韓國話嚟嘅，即係就好似啲潮州話，又好似啲閩南話嗰啲咁客家話，總之似大陸口音話。係啦，又似福建話咁一輪嘴講咗啲説話。地方話啦。嗰番説話嗱，我講唔到佢嗰啲話，咁之後佢個語氣就係，我估佢當時講嗰啲咩咧？應該就係話，我而家做緊嘢啊！你唔好成日打電話嚟啦。我覺得啊，因為聽佢就係話，我唔知幾時先打翻俾你啊，係咁。點啊？係咁啊，收線咁樣喎。咁跟住我望一望佢，整埋啲嘢先唔同你講住。我話你做咩同我講啊？我話你咩同我講咁樣？跟住我問佢，我話係咪溝到女啊咁樣？好麻煩嘅原來，溝到女好麻煩㗎，真係阻住做嘢㗎。我整電腦要好集中㗎嘛。佢咧成日都打電話嚟嗰時，我話心散晒。我而家又唔記得整到邊度，又重新嚟過啦。咁我話咦，頭先你好惡㗎喎。咁對佢再唔惡啲咧，佢真係。10分鐘打一次嚟㗎，咁整我唔出聲啦。過咗一陣我話，咁你中唔中意佢啊？即係等佢喺好心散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唔好理個 C drive，你問乜嘢啊？即係即係心花怒放散晒嗰啲咁咧。我問個 C drive 你中唔中意？咩 C drive 你中唔中意啊？咩齋啊？嗰個女仔我中意啊，自己口爆出嚟喎。我中意啊，嗰個女仔咁樣。咁你望見佢即係成嗰個過程唔同晒咧，我嗰3個鐘頭咧，就好似我之前講嗰個阿伯咁咧，我揾到個朋友咧去理解同佢傾偈，佢就教翻我嗱，你呢個位唔好擺呢，嗱你呢啲電線呢個位跟呢個位咧，又會影響咗唔知邊個位啊，你電腦擺呢位咧，佢幫我安好晒啲嘢，搬好晒啲嘢咁樣，但係佢又唔理佢女朋友喎，即係突然之間覺得好似好曖昧，我同佢係有嘢嘅，但係佢同佢女朋友啲嘢講俾我聽，你唔好搞住晒啦，唔好搞住晒，即係
嗰種友誼嗰種建立咧，我就今日完完全全明白翻當日嗰個阿伯去揾呢啲細鳳啊大鳳嘅時候，有陣時去到我呢個年紀咧，同一啲咁陌生嘅人建立嗰份友誼咧，嗰份即係你係見到嗰陣時，大家就會好熟。平時你唔會掛住佢，唔會諗下佢近況噶嘛。但係每一次見佢嗰陣時候，大家都真係傾到好入心，好好傾咧。我好 enjoy 呢種咁嘅感覺，好中意呢個黎耀祥，我即係好中意電腦係。我今日同佢講咗，我話我要換電腦，唔好換電腦啦。你都唔好換，係咁對。我話而家係你換啊，你幫我換啦。你真係要換，我幫你換，但係你換你講你幫我聽，你要整啲咩？我盡量幫你喺呢度教翻啦。電腦唔應該換㗎。咁我話如果唔換電腦，我而家唔夠力啊。可唔可以換個底板啊？係啦，你換個底板啦。不過換個底板即係換個電腦㗎咯喎。電腦唔好換啊！好中意呢個即係呢個。咁你問佢正職係做咩嘅咧？佢真係電腦鋪。電腦鋪翻工，電腦翻工，跟住自己 freelance 就周街走去環境。所以佢嗰個喺網上面留嗰個咪咁流咯。係咯，一張8成嗰啲咁樣咯。佢收真平過人哋咁鬼多嘅。係即係好私人，但係真係做得好好。係咯。同埋佢個袋裏邊係有齊晒所有，即係你爭咗 display 卡佢又有乜嘢都有喺度嘅。係咯。唯一唔好咧就係佢整到我電腦而家好 smooth，即係好流暢嘅所有啲嘢。係。但係全部咧啲 software 咧都係大陸嘢嚟嘅。即係我而家唔用佢幫我安到唔用 iTunes 聽歌，用一個大陸唔知咩 software 聽歌。千語聽聽嗰啲係嘛？我唔敢望我名，即刻鏟咗，好好聽，音色都好，但係有字幕標出嚟嘅。聽英文歌譯埋中文俾你嘅。係咯。What a Wonderful World 咧，這是一個奇妙嘅世界走出嚟。咁正。成部機整晒啲嘢就靚晒，但係件部機係真係 smooth 好多。明啊。好正啊！好中意呢個黎耀祥。練詩雅起跑。周海光、阿夫，1872遊花園，一搭式熱線，187903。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夫，1872遊花園。Top of the Top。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夫，1872遊花園。Top of the Top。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布，1872遊花園 ，Talk of the Town。 Talk of the Town。